我跟住落嚟睇睇呢個2024年 HKMO 嘅第7條啦，咁一條圓形嘅題目嚟噶。咁題目講啦，咁講嘅，一個大圓，一個細圓，PQ 點計？哦，呢個即係好似之前嗰條咁樣啦，差唔多啫嘛。圓心篤過去，圓心篤過去，呢個係49嚟嘅，四個有地49啦，25啦，呢個拉過嚟啦。因為切線垂直於半徑，所以呢度係直角嚟嘅。咁呢度應該係49同25。跟住呢度推條線過嚟，嗱，點解做得咁快啦？因為做過噶嘛，差唔多啫嘛，呢個題型係啦。咁呢個篤過嚟咧，就係呢個49減25就呢一橛嚟嘅。49減25咧就係24嚟嘅。咁你揾呢個其實點計咧？哇，非常簡單啦。呢個用不時定理計，開方49加25咧就會係74嚟嘅。OK，即係74二千，再減翻24二千。咁撳機啦，你就揾到啦，係70啦。我哋話我呢個考試冇計數機，咁點算咧？啊，冇係唔緊要噶，咁你用翻 A 加 B 減 B 咯，咁即係98，再乘翻我哋嘅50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18乘50咧，即係98乘100再除二，98除二就係4900，咁樣你就會可以計得好啲咯，快少少咁樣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呢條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